各位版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咁啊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唐滑版工坊。咁啊睇 title 都知㗎啦，今日我哋講嘅就係呢個Maximum Trick Lite 就咁啊，如果有睇開嘅版友都知嘅，即係Slick Deck 啦，同埋呢個Skateboard Lite 咧，都係我一路做開嘅research 項目嚟嘅。而家我終於有呢個技術咧，就將呢兩樣嘢咧放埋一齊啦。咁就係喺一塊 Maximum Slick 裏邊咧，再加埋個 Trick Lite 落去嘅。但係當然有啲版友冇睇開，我好快咁講一講啦。就喺塊板底嗰度啊嘛，加啲硬嘅 UHMWPE 片咯。咁就係用呢個UHMWPE 嘅布料啦，去撈埋一啲epoxy 之類嗰啲咁嘅嘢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好薄嘅 coating，slide 得好好嘅效果嘅。咁我之前嗰個Maximum Slick 咧，就係即係將呢兩樣嘢嘅好處咁加落塊板嗰度啦。咁Trick Lite 咁板底嗰度加燈啦。咁點解要加燈？因為我有時夜晚會踩嘅，咁喺夜晚嘅時候，其他人容易睇到你啦，都起碼知道你嘅存在。咁當然啦，係你去避人，唔係人哋去避你啦。去到 Version 5咧，基本上都幾成熟㗎啦，唔會有啲咩斷電啊、閃啊、燈嘅情況。咁同埋最緊要係嗰個 battery pack 咯。咁我就將佢微縮到去可以放喺個 truck 嗰度，而唔影響你平日玩 tricks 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兩樣夾埋有咩 application， 有咩分別咧？我攞另一塊出嚟同大家比較下先啦。右手邊靚士丁兒 Marijuana 我係裝咗呢個 V5 嘅 Trick Lite 嘅，着個燈嚟睇睇先啊，係啊，都係咁樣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喺條燈條隔離咧，我係放咗個 deck rail 嘅，Maximum Trick Lite 咧燈啦，係冇咗個 deck rail 嘅。打側睇咧就睇得最清楚㗎啦。你會見到兩塊個分別咧，就係有 deck rail 同冇 deck rail 嘅分別啦。我最主要裝 deck rail 嘅原因咧，就係保護嗰盞燈啦。otherwise 你做 boss line 又好，你塊板炒底又好咧，咁你盞燈咧就夾爆㗎啦。咁有個 deck rail 頂一頂咧，唔係冇機會爛，咁但係咧嗰個機會咧細好多嘅。好處咧就係即係你有位，即係比較有位揸手。如果你中意 grab 板即係你 boss line rail 嘅話咧。佢可以保護你塊板嘅，即係等佢冇咁容易拍開兩邊。即係最誇張嗰次，我見佢哋就斷開咗兩邊嘅板，裝塊 deck rail 上去，其實可以繼續踩、繼續玩嘅，其實好黐線啦。即係但係唔好處咧，我就會覺得係呢個首先你加咗重量先啦，咁同埋咧你塊板嗰個 stiffness 會硬咗，你嗰個因為佢本身即係佢嗰條膠條係用螺絲釘喺嗰個塊板上邊啊嘛，咁咧你塊板嗰個彈性咧絕對係會細咗嘅，做 pop 咧可能做得冇咁好嘅，咁所以deck rail 有着又唔着啦。咁既然我而家有呢個技術啦，咁我就嘗試去 eliminate 呢個deck rail 呢樣嘢，咁等我塊板個彈性咧就好翻啲嘅。咁講啲production 啲嘅嘢啦，喺落呢個UHMWPE fabric 嗰日之前咧，我就要即係度啱位啦，跟住咧就要呢個要攞呢把新買嘅電熱刀咧嚟到去劏開啲 UHMWPE 布料啊。你用普通鉸剪唔係唔得嘅，咁但係咧好難剪嘅，你會剪到好似狗牙咁啊。咁你用電熱刀咧溶咗佢嚟到劏咧，咁咧就可以劏到一條好靚嘅直線啦。加咗雙面膠紙喺度啦，咁等再幫佢接埋，等佢咧做個少少嘅焗起嘅，等佢兩邊咧稍為升高少少，咁嗰個燈咧藏喺凹咗落去個位，唔容易會受到衝擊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再喺上邊倒呢個 epoxy 啦，再加多一層嘅保護啦。咁都要留意翻你嗰隻燈本身有冇膠嘅。如果你嗰隻燈本身有膠嘅，你可能唔需要倒 epoxy，就可以直接用噶啦。咁佢呢條蝦咧，始終咧都係會有少少凹凸嘅。咁你 grab 上去咧，咁都唔會話完全線手啦，即係雖則冇 deck rail 咁好揸手啊。咁但係咧，你都有少少位咧可以俾你 hold 得住嘅。eliminate 咗個 deck rail， 亦都有 deck rail 嘅功能啦。咁仲要冇咗 deck rail 嗰種令到塊板超硬嘅缺點咧。太 technical 嘅 detail 咧，我唔講啦。有興趣就直接問我啦。做完呢個Maximum Trick Lite 之後咧，我又攞去酒裏做測試啦。
測試個結果就係冇問題嘅，佢係完全捱得起嘅，即係就算即係你會睇到㗎啦，就算我着住燈啊，一塊板咁樣兜嘢冚落去啊，嗰種咁樣嘅 abuse 咧，佢都係食得起嘅。半波 slide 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即係嗰啲戰績咧，真係揩晒啲藍上去啦，咁啊我都幾難清啊，不過冇打算清，即係呢啲係戰績啊勳章嚟㗎嘛，總之佢符合到我踩板嘅要求就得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maximum trick leg 咁我之前兩個 research 嘅combine application， 即係我嗰啲 research 咧實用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好多時夜晚會踩咧，我好多時要着燈啦，即係我又想我啲板長壽啦，即係唔想去321 razor tail 啦，咁所以啦 maximum trick leg 嘅做法咧，即係完全係符合我嘅要求啊！即係我知道一般嘅人咧係唔會有咁嘅需要去做呢樣嘢嘅，但係呢樣嘢咧完全係符合我自己嘅需要啦。而家就發現咧有啲舊嘅做法咧，即係並唔係好足夠，因為嗰啲柱位咧太細 hold 唔住啊，佢嗰啲一撞咧就冚斷晒。我要將佢 update 翻咧，去到上一塊 maximum slick 嗰個程度啦。做 R&D 就係咁啦，即係好多嘢咧唔會話一下子就成功，唔會一下子就攞得到個成果嘅。maximum trick leg 咁就係我呢個 maximum slick 啦，加埋呢個 trick leg 兩個 combine 一齊嘅結果啦。我啲滑板燈咧其實係有更多 research 做緊嘅，有啲嘢都會 update 翻大家嘅。條片先再繼續講啦。今次係咁多先，多謝收睇啊！